大家好，又嚟到 Sword Joy 嘅 channel。如果未訂閱，歡迎訂閱啦，俾 like 或者 share 俾朋友睇啦。咁如果有新片出嘅時候，就可以直接通知你啦。今次出嘅片就係2026年啦，第二炮啦。想介紹3隻錶啦。咁呢3隻錶都會賣嘅。有啲係之前剩嘅，都清咗啦。事不宜遲啦。今日介紹第一隻錶先。一隻 IWC 嘅 Aquatama 啦，型號係376805，咁就係44mm嘅。一睇就知啦，Aquatama 即係個潛水款啦，仲係潛水仲有計時嘅款式啦。有鎖把嘅龍頭啦。其實呢隻錶嚟講咧，主要就係 IWC 咧同一個叫做雅克伊夫嘅一個人物啦，得個之字啦。主要出呢隻錶嚟講咧，就係有一部分嘅收益咧，就係捐俾一個叫做即係庫斯托嘅一個叫海洋協會啦，就主要係致力於一啲嘅海洋嘅一啲環保啊各方面嘅嘢啦，即係主要都係一個堅力啦。主要就 IWC 出咗啲嘅潛水錶，貨翻呢個協會啦，一個所謂嘅特別版啦。個底有個嗰個人物嘅黑像喺度嘅。成隻錶嚟講原裝紗噶啦，大家哋唔知睇唔睇到啊？上手戴得好新淨嘅，原裝紗冇磨過嘅。其實睇腳都睇得到噶啦，側邊係拉絲，有條骨係一個拋光，連個錶面咧，嗰個圈咧都係原裝紗冇磨過啊。呢隻錶嚟講咧，佢除咗係潛水300米防鎖把的啦，44mm之外咧，呢個圈咧其實係內圈係可以轉嘅潛水圈，佢嗰個設計好特別嘅。外面呢個圈咧其實咧係可以兩面喐嘅。但係咧，逆時針咧就會控制到裏面嗰個內圈噶啦。但係你順時針咧，嗰個裏面個內圈係唔喐嘅。呢個係一個 IWC 個即係叫做轉內圈呢個特色嘅設計啦。一個計時嘅款式啦。配一條全新嘅其實呢條帶好高質，係代用嘅。我覺得真係同 IWC 原裝嗰條咧，真係冇乜點分別噶啦。扣啦。戴上手俾大家睇下。其實隻錶有錶耳咧，就唔係話十分長嘅。戴上手咧，就我覺得個 size 幾 sporty 嘅，就唔會太大隻嘅。我喺17cm 嘅手腕啦。去配一個寶藍色嘅錶面啦。一個嘅小秒盤嗰個秒針有一個鮮黃色啦。成隻錶嚟講非常新淨嘅。呢隻錶嚟講係有卡嘅。2019年錶，保養到2027年有保養嘅。喺官網度已經 register 咗登記噶啦。如果我冇記錯，佢應該停咗產噶啦。停產前嗰個定價係57,700嘅。而家嚟講咧就筍價噶啦，23,800。基本上一半定價都唔使啊。隻錶非常新淨，仲有保嘅。有卡，但係就冇盒。有興趣直接 WhatsApp 我啦，91806800。型號係 IWC 嘅 Aquatama 啦，376805。隻錶非常新淨啊。好，呢隻1號啦。2號啦，2號其實之前都出過一段片介紹過呢隻錶啦。呢隻錶係代嗰個朋友買嘅。呢隻錶全新嘅。如果有玩開 Panerai 嘅師兄都知噶啦。呢隻係近年嘅，即係舊年出啦，叫做2025年啱啱過咗啫。就嘅5281啦，應該係5218啊。型號啦。之前有段片都出過噶啦。一個44mm嘅 DLC 啦，一個 MM 面啦，一個 Lumina 嘅 Panerai 啦，一個 Marina Miniature 嘅面啦。去配一條，佢其實呢個就係一個復刻款嚟嘅，復刻翻當年 Pre-Random 嗰陣時一啲嘅款式嚟嘅。一個舊化嘅黃字啦，非常有一個復古嘅味道啦。呢隻錶嚟講咧就全新 full set 嘅。連多一條嘅膠帶原裝扣。呢條皮帶就做得非常之 match 翻個錶面嘅顏色啦。一個原裝嘅 Panerai 一個叫做唔可以拆得嘅，呢個死扣啦。
咁啊全新嘅。咁呢隻錶其實可以上去 Chrono24睇下，我見嘅基本上都起碼要9萬蚊以上噶啦。咁啊之前賣緊82800嘅，咁而家爽快啦，咁啊78800啦，係啦77800啦。咁可以換錶嘅 ，IWC 同埋 Panerai 都可以換錶嘅。咁啊有興趣直接 WhatsApp 我。咁啊呢一隻2025年嘅11月嘅。咁啊8年保啦，已經登記咗噶啦，8年保養嘅。咁啊全新未使用品嘅，就爽快價78800。好，咁啊嗱呢一隻啦，波爾啦。其實之前呢隻都係屬於舊貨嚟噶。咁呢隻錶嚟講咧，就係波爾嘅 Well Time 啦，41mm。咁啊一個有星期啦、日曆啦，同埋一個世界時間啦，一個 Well Time 啦。咁啊同埋咁啊，佢係2024年嘅錶嘅。咁啊2024年嘅，我睇睇先啊，幾多月啊？應該係10月嘅。咁啊正常係2年保養，如果網上登記多1年，正常去到2027年嘅。咁其實呢隻錶嘅定價咧19400嘅。咁啊之前賣緊都係半價啦，9700蚊啦。咁而家就清咗佢啦，一口價8500蚊，就唔好講價啦，一口價清咗佢，低過4-5折噶啦。咁啊全新錶嚟噶，一個透體設計，膠紙都包晒都未喐過。咁啊用到一個波爾嘅1501嘅自動機芯啦。咁啊同埋你唔好睇佢咩喎，即係幾千蚊錶喎叫做，因為全新錶呢個價錢非常之吸引啊，又抵玩喎。咁佢仲係有天文台證嘅喎，即係呢隻，即係如果你話幾千蚊揾隻天文台，就係你都幾難揾到一隻有天文台證嘅認證嘅手錶，係幾千蚊，仲要全新喎。咁其實呢隻錶41啦，其實上手似40咁上下嘅，嗱包晒膠紙啦。咁同埋個氣燈夜光咧有13支嘅，同埋有3種色嘅，有黃色啦、綠色啦，同埋橙色嘅。你等我一陣，我試一試俾大家睇。嗱，橙色啦、綠色啦，同埋黃色嘅，有3色嘅氣燈嘅。咁啊，玩波爾錶玩氣燈啊，強項嚟噶啦。咁仲要功能咁齊備啊 ，Well Time 同埋真係全新錶幾千蚊，你邊度揾啊？去啲鋼水，我可以大膽話齋，去靚過精工啲幾千蚊好多添。咁啊，呢隻錶就定價19400啦。咁啊，而家低過4-5折，清咗佢算噶啦，一口價8500蚊。有興趣直接 WhatsApp 我91806800。咁啊，今日介紹3隻錶先。咁啊，有興趣可以直接 WhatsApp 我嘅。好，多謝大家收看。